格里沙漠无垠的山海面前，我们感受到了什么呢？是炙热的阳光，是呼啸的风，是66公里充满未知的挑战。都辛苦啊！都辛苦噶，唔係好輕鬆啊你？我唔輕鬆啊，我有成日拉筋啊，係一陣就拉下筋。朗哥，今日好辛苦你喎。唔辛苦，今日全部平路啊！好正啊，好舒服啊，行得。你哋覺得點啊？好。好多挑戰，好多嘢我哋都要從中學習，但係會越改越好嘅。人生咧真係咧不枉此行，真係要嚟咧感受一下大自然咧，唔係用隻眼去睇啊，而係用腳踏出嚟嘅。咁用穩定嘅心行喺一個不穩定嘅沙上高係冇問題，因為咧一個人行咧只能夠小成功。我相信團隊，所以呢一個此情無憾啦 ，yes。咁我覺得睇得到大會咧，對於66公里嗰個沙漠挑戰賽咧，係真係不一樣，而有個初心。我最大嘅感覺就係咧，收到我自己嘅支持，就源於貢獻。因為社會上我自己都覺得可以自己有啲成就啊、啲得着咧，我就可以用自己嘅技能去幫到其他人啦。大會安排都盡心盡力啦，咁所有參加者都係用一個參與嘅心態去做啦嚇，整體上嚟講，我覺得係四平八穩。第一次我覺得係第一次有一個 baseline 之後咧，第時會係可以再改善一啲啦。整體上我係好滿意嘅。第一次參加呢個慈善行，咁咧我咧就係好中意沙漠嘅。大開眼界啊！嗰啲風景真係靚到冇得頂啊！咁樣咧就我哋呢團咧有成60幾人啊！我覺得咧就大家都好團結啊，好照顧，咁樣我係好開心嘅嚇。今次嘅經歷啊，哇！真係冇諗過自己會完成到咯，咁。過程裏邊真係辛苦嘅，第一日咧就已經係抽筋啦，前兩日好攰啊嘛，咁啊但係琴晚咧瞓得好好啊，咁啊所以都堅持，辛苦嘅開心。大家好啊，我係 Peggy 啦，咁啊好開心咧，我哋今次咧就完成咗我哋66公里嘅一個騰格里沙漠慈善行啦，我哋都有讚下，即係我哋今次咧就真係非常之開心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會有一啲嘅進步嘅空間嘅。咁希望我哋第2屆咧，俾到啲參加者咧一個更新啦，一個更好嘅一個旅程啦，俾大家真係一個非常之開心嘅一個回憶啦，同埋一個好好嘅體驗咁樣咯。今次咧，其實我哋係一個慈善行啦。咁我哋今次個挑戰嘅目的咧，就希望籌過20萬咧，會50位長者去舒緩個痛症嘅。當然啦，我哋喺大家嘅努力下咧，我哋已經超過咗20萬啦。我哋而家籌咗25萬嘅，希望揾到更多嘅支持者咧，會幫助更加多嘅人，都係一個愛心嘅一個旅程，愛嘅體驗。多謝大家，唔該晒，請多多支持。